果到今时今日你真系仲未订阅马家猫嘅话咧，记得揿个掣，即刻订阅咗马家猫先。都系嗰句说话，你记得噶啦。马家猫不扮清高，不扮自废，与观众站在同一阵线。唔少得嘅，当然系 follow 埋马家猫嘅 Instagram 啦。越嚟越多人 follow 啦，你唔系做最后一个啊嘛？今次真系大件事啦！香港嘅餐厅食肆啦，价钱越嚟越平。如果你唔系做失业嗰个咧，其实呢一啲嘅环境又几好嘅，食嘢平啲啊嘛。但系如果到时真系经济衰退，你俾人炒 Q 埋嘅话咧，咁哦，你翻屋企煮嘢食啦。今次嘅你一餐啊，真系可以话震撼宇宙啦！你又有冇谂过啊？喺尖沙咀嘅五星级酒店入边，晚市我讲紧四十几蚊就可以埋单走人啊啦！你系咪讲笑啊，马家猫？我就唔信啦！如果真系咁样嘅话咧，我即刻切咗条尾落你啊！好不幸，家猫小精灵从今日开始，佢已经冇咗条尾啦！马家猫今次就犀利啦，嚟到位于尖东嘅九龙香格里拉大酒店，呢一度话晒都系五星级酒店嚟噶。呢一间嘅酒店啊，佢癫咗啊！佢最近喺晚市时段啦，整咗个中式糖水系列出嚟，你知唔知啊？俾少少钱咋，就好似你街边楼下食糖水嗰啲嘅价钱，就可以坐喺酒店嘅大堂走廊入边食呢一个糖水啦！你睇下你一家人，阿妈见到个牌，之后个细路冲住想入去食糖水啊！阿爸就叫佢走啦。阿爸肯定就唔知呢一度价钱咁平啦，如果唔系肯定俾个细路仔入嚟食，顺便喺度打卡啊嘛。呢一个 lobby lounge 入边嘅位咧，就分咗两个部分嘅。第一个部分咧就系近大堂呢一边，楼底就高啲，望上去就有水晶灯。另一个部分就系而家见到呢一度啦，呢一边咧楼底就矮啲，但系隔住条路咧就望到个海嘅。啲 sofa 咧厚啲，好坐啲噶。咁入嚟嘅时候咧，你就睇下拣边边坐啦。呢一个咧 lobby lounge 嚟噶嘛，所以就有情调啲嘅。楼底矮嗰边咧，其实都几暗。好彩有你一个小蘑菇灯喺度咋，如果唔系马家猫，咩都认唔到，好鬼多手啊！呢只黐线马家猫，嗱呢一集咧讲到五星级酒店同糖水铺同价啦，咁究竟呢一度有几平？而家我哋就一齐睇一睇。首先要食到呢一个嘅糖水咧，你要计啱时间嚟到先至得噶，夜晚六点半先至会开始，食到夜晚嘅十一点。平时呢一个 lounge 咧，应该就冇咩人嘅，但系而家有啲九唔搭八嘅人行入去啦，啲侍应其实都好醒嘅，即刻识怼呢一个嘅糖水牌俾你噶啦，知道你入嚟食糖水噶啦。嗱，呢一个咧就系糖水牌啦，你入到嚟嘅时候咧，记得攞住呢一个嘅牌，前后两边都有糖水可以叫嘅。唔好讲咁多啦，睇下呢度有咩食同埋几多钱先啦。销量第一嗰个咧就姜汁撞奶，价钱48蚊，我洋气咁老就58蚊。贵就贵少少嘅，不过同糖水铺比啦，其实又唔系差远啫。全场最平嘅甜品就系喺呢一度啦，呢一个咧就芒果 pancake 啦，38蚊再加一就已经可以埋单走人。隔篱有一个咧又好似几正咁样，栗子蓉西米布甸，价钱都系48蚊啫。冷静，唔好咁快落单住，反转个牌后边仲有噶。呢一边嗰啲甜品咧，好似价钱就贵少少咁样。30年陈皮嘅红豆沙，价钱就要78蚊。喂，啲陈皮咁贵嘅，呢一边嘅糖水咧，价钱就好似贵少少咁样。不过咧，我见人哋食嘅时候咧，拎埋嚟嗰个碗好鬼大碗噶。嗱，为人为到底啦，马家猫就揾到一间街边嘅糖水铺，睇下佢入边嗰个餐牌啲甜品究竟系几多钱嘅。马家猫，你系咪扮噶？人哋啊，一样有芒果 pancake 同埋榴莲 pancake 买噶、哦。芒果 pancake 32蚊，榴莲 pancake 35蚊啫。芒果 pancake 平你6蚊，榴莲 pancake 啊，大大话话平你13蚊添啊！你有冇睇清楚噶？家猫小精灵，人哋嗰个啊写到明系外卖自取嘅9折优惠价嚟噶，估唔到你尾都冇咗啫，你眼都盲埋，收皮啦你！再睇翻呢一啲嘅糖水铺嘅其他甜品啦、啊，普遍嘅价位咧都40几、50几，有啲60几蚊添。喂，你又咁谂啦？同样地攞住40-50蚊嘅价钱，一个咧就带住条女去香格里拉食糖水，另一个就带佢去楼下街边糖水铺嗰度食。你估条女边个开心啲啦？你唔使谂啦嘛，后边嗰啲糖水其实你都唔使再睇落去啦。睇完个地方，睇完个餐牌，你就 book 出嚟呢一度。就算入到嚟呢一度啊，俾个屎你食嘅话，你都应该觉得开心，应该觉得甜啊嘛。讲下都讲咗成4分几钟嘅时间啦，都仲未见过嘢食。嗱，睇下食咩先啦。第一嚿咧就嗌咗呢一个嘅榴莲 pancake， 喂，就咁睇都冇得输啦啩？只碟咧金色嘅，个 pancake 出边咧仲有两朵花，
一阵间你睇真啲啊，个 pancake 嗰度啊，有一块金箔喺度添噶。从来咧就只有啲贵妇同埋阔太可以坐喺酒店个 lunch 嗰度咧，慢慢喺度食 cake。而家马家猫都可以入到嚟五星级酒店喺度食甜品啊！嗱嗱嗱，呢一个咧就系金箔啦，唔好鬼食个金箔落肚啫，拎走佢，拎去周大福嗰度睇下可以卖翻几多钱。食呢一个嘅榴莲 pancake 咧，唔使用刀嘅，用叉就得噶啦。你睇下似食马家猫啊，轻轻用刀掂一掂个榴莲 pancake 啫，成个就已经分享咗两半。佢一切落去嘅时候啊，仲大叫咗一声啊！啊，好软熟啊！系啦系啦，佢就系咁叫，就咁睇落去啊，你都见到呢一个嘅 pancake 皮几鬼死软噶啦，入面啲榴莲蓉咧就爆晒出嚟，食榴莲 pancake 就系咁简单。呢一个嘅榴莲 pancake 咧，就用个金色碟装住，上边仲有金箔同埋两朵花添。呢一个咧，而家见到嘅就系姜汁撞奶嚟噶。明明呢一啲唔系顺德嘢嚟嘅咩？出边有个木盘喺度，咁日式 feel 嘅。头先个榴莲 pancake 咧，就睇下佢软唔软熟啦。呢一个嘅姜汁撞奶，测试佢啲咩好咧？就试下佢嘅承托力啦。所以马家猫咧，就将个匙羹摆咗喺上边。又冇事喎，明明姜汁撞奶系嗰啲水嚟嘅啫嘛，咁都承得住个匙羹嘅，劲啊劲啊劲啊！你估跟住咧会唔会插入一个 Emma 藏咗广告啊嗱？梗系冇啦，黐线！姜汁撞奶咧搞下搞下，你都见到噶啦，真系好鬼滑溜咁样嘅，又白雪雪又滑嘟嘟，食入口嘅时候咧甜中带姜，姜中带甜添噶。如果你系姜糖嘅话咧，应该就中意食呢一啲姜啦。喂，咁神奇嘅，食完仲可以咁样送朵花俾你另一半。马家猫同雌性马家猫咧，就两只猫嚟到呢一个嘅酒店啦。哎呀，两只猫嚟到呢一度，叫几多个糖水好啦？马家猫咧都谂咗好鬼耐。如果净系叫两个嘅话咧，段片点剪出嚟呀？两碗糖水点样挨一段片？叫三个、四个、五个嘅话咧，会唔会俾人觉得马家猫系黐线噶？而家见到有条草喺上边嗰个咧，就系杨枝甘露嚟嘅。杨枝甘露大家都食过噶啦，呢一度食嘅话咧就58蚊。出边糖水铺啊，呢一碗嘢起码都40几蚊啦，系嘛？50几蚊喺呢一度食呢啲碗嘢，唔好怪你佢嗰啲味啦。唔通真系食平价上身喺度嫌三嫌四咩？话唔定一个唔该啊，佢同楼上嗰间香工同一个厨房出嚟噶。食呢一碗嘢最重要嘅重点咧，就系食埋条草落肚，唔好咁冇礼貌，留翻喺度啊！哎呀，马家猫，原来你真系黐线噶！你两只猫入到嚟，究竟你食咗几多个甜品噶？你唔好鬼理咁多啦，你继续睇落去，你咪知咯。呢一块正方形嘅方巾咧，原来系用嚟粘住个匙羹嘅。马家猫咧，仲谂紧佢攞唔攞佢嚟抹嘴好。跟住咧，有一个非常经典嘅场面即将出现，大家留意望住呢一个镜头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后边嗰张台啊，有个人喺度搞只鞋，塞只手指落个鞋入边啊！哇！你再幻想一次个情景，谂起去食糖水嘅时候咧，佢嗰碗嘢肯定好有风味啦。而家见到嘅呢一碗咧，就芋头西米布甸嚟嘅。呢一碗嘢好好食噶，入边咧又有啲芋头蓉喺度，仲有啲西米添，唔系好多地方见到呢一碗嘢噶咋。如果今日嗰四个甜品入边，你嚟到只系够位食一个嘅话咧，你记得就拣呢一个啊。最普通嗰个咧，其实就系嗰个杨枝甘露。因为平时出面都大把地方有得食啊嘛，入嚟呢一个 lunch 食嘢咧，个收费其实好鬼简单嘅啫，就系你叫嗰个甜品个价钱再加一，冇噶啦，冇其他收费，最平40几蚊咧就可以埋单。死啦，呢度会唔会沦陷嘅咧？一场嚟到尖东咯，食完糖水之后唔好咁快走啦。所以咧，麦吉包就同大家一齐去行街，就喺香格里拉隔篱啦，就有呢一个好古老嘅百货公司啊。呢间咁古老嘅永安百货咧，有一个嘅传闻啊，就系传闻佢最底嗰层嗰度咧，有两个疑似嘅喷水池喺度噶。不过呢个嘅喷水池咧，同你平时见到嗰啲喷水池好鬼唔同噶。呢两个嘅喷水池咧，入边系冇水噶。马家猫为咗调查真相咧，揾咗呢一个商场以前嘅相，发觉原来最底嗰层以前系冇呢一个嘅喷水池噶。咁就奇怪啦。咁究竟点解要起个喷水池喺呢一度咧？而个喷水池入边点解又会冇水嘅呢？为咗调查呢一个嘅真相，马家猫决定走到落最底嗰一层。一路行嘅时候咧，就一路穿过呢一啲嘅嘢食。虽然呢一度咧系比较古老嘅百货公司咯，但入边卖嗰啲嘢食咧，同而家你超级市场见到嗰啲其实都冇咩分别嘅。转过弯行翻呢一条巷入去咧，再行前少少咋，就会见到好多小老板嘅紫菜啦。惨啦，
原来呢一度有咁多可以买噶。马家猫上次去泰国咧，仲买咗成箱翻嚟添。终于到呢一个嘅喷水池啦，行到入去，哇，咩事啊？斩下斩下嘅。马家猫啊，你个嘢坏咗咋？唔好赖人得唔得啊？你只家猫小精灵啊！条尾冇咗之后，讲嘢好似谦虚咗咁多咁嘅。嗱嗱嗱，跟住马家猫咧，就同大家做一个嘅示范，喺同一个嘅夜晚入边，同一个嘅尖东区域，马家猫咧就影咗两段片，配上两段唔同嘅对白，俾大家感受下咧，眼见未为真呢一个嘅道理。首先呢一段咧，马家猫就会形容到咧，好似成个尖东都系死成咁样。食完糖水啦，都唔系好夜啫，睇下只表，大概都系八点零，未够九点嘅时间。行入尖东嘅呢个商场里面咧，全部铺头其实都已经全部冇开啦，人影都唔见多只。行前少少，睇下见唔见到人啦。哎，啱啱好见到一个人，头上睇下仲有啲咩先。望落去啦，全部扶手电梯入面好似一个人都冇喎。呢度仲有架 lift， 上边升上去嘅话咧，就见到个黑洞，唔知道会升咗去边啦。出翻呢一个商场之后咧，好彩都见到少少人喺度。不过呢一边咧就搭晒棚，好似装修紧咁样。啲铺头门口就贴晒啲招纸喺度，似乎都系执晒粒。沿住呢一个棚架底咧，一路直行，见到一啲铺头嗰啲闸咧已经被人挖到花晒。就咁睇落去咧，似乎应该好耐冇开门噶啦。成个尖东咧就咁睇一片死寂。之后我哋再睇下，如果我哋要形容尖东夜晚好鬼旺嘅话咧，究竟我哋要用啲咩片，同埋点样形容？哇！喺而家尖东咧真系旺咗好多，你睇下呢一度全部都系啲国内旅行团嚟嘅，佢哋就喺商场嗰度食完嘢，行翻就落嚟集合啦。睇上上边又有大快活，又有呢一个嘅萨利亚，唔通佢哋晚餐就系食呢一啲？虽然今日系落住雨啦，但系你见到呢一度嘅铺头咧，全部都灯火通明。仲有唔少人喺度行嚟行去添啊！好多人就话咧，尖东嘅药房已经执晒粒。唔系啊，就咁望落去呢一栋咪写住有间大药房咯。前面有几个人排队嗰度咧，仲有鸡蛋仔卖。喂呀，你哋食完饭都冇几耐噶啫，咁快又食鸡蛋仔？唔通今次真系夜缤纷？嘿，唔玩啦，唔玩啦，算啦算啦，就嚟到呢一度，你一餐食到嚟呢一度咧，又食饱咯。如果俾你啊，用四十几蚊、五十几蚊嘅价钱嚟到尖沙咀嘅五星级大酒店，坐喺个大堂嗰度，可以慢慢无限时咁样食糖水啊！你又觉得抵定唔抵啦？记得留言话俾马家猫知，马家猫嚟紧会同大家分享更加多抵食嘅资讯。记得 follow 马家猫嘅 Instagram 啊 ，like 埋呢条片 ，share 埋俾你需要滋润嘅朋友。我哋下条片要再见噶，拜拜。